而家講講個 Gaycoin 嗰個 transaction 啊，嗰啲點樣用？你首先就開個 account，咁入咗嗰個 web page 之後咧，喺嗰個 email 填埋密碼，跟住撳註冊，咁就得㗎啦。你入去做埋其他手續咯。咁你跟住去 login 佢，login 喺右上角嗰度咧。你又填埋你哋其他資料啊，要經過認證啊，認證你俾佢要乜嘢，你係提供乜嘢俾佢，差唔多㗎啦。完成晒啲認證咧，就你最好就馬上就 set 個 security 啦。嗰度有個雙重驗證，呢個係最緊要嘅，因為你可以多一重手續先至入到你 account 啦。我而家已經驗證咗㗎啦。咁所以咧就只有 disable 啫。咁正常嚟講，你會睇到有個 QR code 同埋有個高 key， 咁你利用佢嚟做認證就得㗎啦。咁用 Google Authenticator 咧，我另外有段 video 就會提到嘅，你用嗰度做就得㗎啦。咁呢度咧就認證完之後咧。咁你中意更改密碼，呢個通知呢度咧都幾好㗎。你可以將你中意嘅嘢咧登入啊，或者其他買賣你都要經過你 Google 認證，你先至俾你做啦。咁啊，又講多次都係你最緊要咧，將個 QR code 同埋個金 key 留一份。咁你乜都搞掂咧，你就要入錢啦。入錢一入港紙一入美金，咁你要喺你自己銀行 account set up 個 transfer 啦，咁你就可以用你銀行戶口轉錢去俾 Gaycoin，咁你跟佢嘅手續啦，同埋做個 transfer 通知佢啦。咁你可以除咗入錢，你可以入 BTC 嘅、Bitcoin 嘅，或者入 Ether 嘅。咁呢兩個地址咧就係 Gaycoin 俾你嘅，即係話嗰條 private key 係佢嘅。咁不過就方便你入錢啫。入咗錢你就可以開始做 transaction 啦。咁啊 transaction 我而家揀就有好多種嘅，你睇呢度。我而家揀 Ether，然之後咧用港紙做，咁你就撳交易，咁你就出咗另一個畫面。咁呢個畫面咧就有冇買賣價啦，即係訂單簿嗰度咧1567就買啦，賣個1573啦，咁有少少差價啦數量啊嗰啲都喺度㗎啦。咁你開出嚟個自然同你咧就 set up 個1573，如果你肯俾呢個價，你咪即刻買啦。咁啊當然你要有餘額，有啲錢喺度先得㗎，咁你入咗錢，呢個存款就會出現㗎啦。佢通常咧要隔1至2日到咧，睇你入錢嘅時間㗎嚇。咁 show 咗咧你可以買，如果你有 Ether 或者其他 Bitcoin 你又可以賣，咁你一樣喺度撳呢度。咁呢個價咧你可以自己 set 嘅，佢唔係1567你就1567㗎，你可以1568先買都得㗎。下面呢啲咧就佢呢個 centre 嘅 transaction 啊資料啊咁樣。咁最底嗰度咧就係你嗰啲交易。如果你 set 咗交易，你唔想要咧，你可以抌落垃圾桶抌咗都得㗎啦。Withdraw 咧，當你買咗，無論點都好啦，只要你個 account 有存款，有錢又好，有 Bitcoin 或者 Ether 都好，你都可以提翻出嚟。咁錢你就存翻你啲銀行戶口啦。咁啊，而家 Ether 呢度咧，我就將我自己嘅 Ether address 填咗喺度。記得經常 verify 呢個 address， 唔好 make sure 佢係你嘅 address 嚇，唔好俾人改咗你就麻煩㗎啦。咁啊，大致上整個都有 transaction 都係咁樣樣。